小裁缝，成长的过程美好的才能。穿一穿一起蹦一蹦，穿一穿一起小蹦蹦，彩虹般的梦，翻遍小彩虹。心情好呀，上帝的小雨，鬼的盼望，你最喜欢、最漂亮、最爱的地方。啦啦噜啦啦，啦哩啦噜啦啦，爱护它，珍惜它，花见好大家。啦啦噜啦啦，啦哩啦噜啦啦，创造它，欣赏它，感觉到美妙。小蹦蹦，彩虹般的梦，翻遍小彩虹，翻遍小彩你哋快啲幫本大王做一件飛天斗篷，如果唔係，就唔好怪我對你哋唔客氣啦。實在太有型啦！係咁，而家我就去捉羊啦，再見啦！點解件斗篷冇飛起，反而猛咁喺度震嘅？佢就係飛天斗篷，不過係變斗個斗啊，所以咪不停咁震咯。你哋衣櫃大冒險，飛天斗篷上集。有咗呢件飛天斗篷，咁以後遁地貓就唔會係我飛天鼠嘅對手啦！飛天鼠先生嘅飛天斗篷真係非常之有型啊！哎呀，已經到咗晚飯時間啦，爸爸應該差唔多時間翻嚟。哎呀！真係慘，又要補翻我頸啦！爸爸又再飛翻嚟，犀利啊！冇錯，爸爸又再飛翻嚟啦。老公，你仲快啲入嚟幫我手開飯？係。爸爸又飛起咗啦！爸爸成日都喺度飛嚟飛去，如果爸爸都有飛天鼠嗰件飛天斗篷，一定會飛得更加有型嘅。成日喺度做空中飛狼，哎呀，藥酒都俾我捽晒啦！點解小灰灰咁夜仲未瞓嘅咧？我希望可以有一件飛天斗篷，咁我就可以送俾爸爸啦。你一定會飛得更加有型噶。估唔到小灰灰已經大個仔啦，佢終於識得關心爸爸啦，我好幸福啊！小灰灰個爸爸梗係犀利啦！咪住先，唔係喎，斗篷係班羊仔同班小公佢一齊整嘅喎，佢哋又點會親自整一件着咗可以飛行自如嘅斗篷俾我，然後等我可以去捉晒佢哋啊？如果小灰灰嘅願望真係實現到嘅話，咁我就慘佢啦！唔可以，一定要諗辦法阻止佢哋先得㗎。呢個又有反應啦！唔知佢今次又要我哋整一件點嘅衫咧？
係今次俾我哋嘅任務會係咩咧？佢哋到底喺度搞咩啊？佢哋會唔會係睇唔清楚呢？係咁，就要令佢哋睇得清楚啲啦！快啲行動啦！望實佢啊，睇清楚啲。入面係乜嘢啊？我乜嘢都睇唔到喎，好暈你哋頭上面嗰啲係咩嚟㗎？如果你睇得出邊隻蛋同其他唔同，就將佢送俾你啦。呢隻好明顯同其他唔同啦，一眼就睇得出啦。哎呀，我唔知喂。好肚餓啊！唔知今日嘅午餐係乜嘢咧？哇！正嘅係我最中意食嘅清炒拉麵啊！今日嘅午餐啱晒我胃口。呢碗拉麵係咪煮俾我食噶？希望你會中意食啦。我寧願唔食啦。我還翻隻蛋俾你啊！你唔使還俾我噶，因為隻蛋係你自己留低喺課室度噶。係咁，麻煩你幫我保管住先啦，我有啲事要走先啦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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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點解我剪成佢咁嘅？大嘴你實在太過分啦！我唔想再同你夫妻龍啦。今日你要留喺度，唔好出去啦。冇錯，唔出去啦。唔出去嘅就唔使再見到嗰隻黑羊真嘅扭蛋啦。點解到而家都仲未見到飛天斗篷嘅？真係希望爸爸可以早日攞到飛天斗篷啊！咁爸爸就可以好有型咁飛，就可以帶同我一齊喺天上面飛啊！見到小灰灰咁，個心好唔舒服啊！如果到最後都得唔到飛天斗篷，我諗小灰灰一定會非常之失望噶。既然小灰灰咁想要，咁我就不如幫佢實現呢一個心願啦。真係要整啊！冇計啦，邊個叫我哋係小灰灰嘅朋友啊？只要照住呢個方法整，一定可以成功。好啦，我哋開工啦！有邊個想試着呢件斗篷，就請你行前一步啦。
估唔到懶洋洋你咁有勇氣喎。啊，究竟發生咗啲咩事啊？媽，放我落嚟啊！我怕高嘅。班人仔真係喺度整飛天斗篷喎。救命啊！唉，呢件事真係冇想象中咁簡單。我一早就估到班羊仔唔會咁好整認真嘅飛天斗篷俾我噶啦。睇嚟呢張設計圖有啲地方唔係幾啱，呢件斗篷要重新整過至得。一早就估到班羊仔冇咁好心噶啦。如果着咗佢哋整嘅飛天斗篷，唔使講，一定唔會有咩好下場噶啦。到底應該點做先好呢？有啦！如果我將嗰班小工具捉晒翻嚟，然後氹班小工具幫我整飛天斗篷，咁咪唔驚俾班羊仔整蠱整假嘅飛天斗篷俾我咯。舒唔舒服呀？係咁，你哋而家可以幫我整飛天斗篷未啊？好啦，見你心地咁善良，我哋就幫下你啦。爸爸好犀利，好有型啊！哎呀，我呢個計劃實在係太完美啦！嚟噶？點解你身上有咁多種顏色嘅？快啲話俾我知啦！啊？你做咩事啊？做咩會咁樣噶？見到呢一幕，我就忍唔住想當下啦！真係好豐滿嘅腰部啊！好實在嘅腰部啊！得閒多啲過嚟玩啦，拜拜！今次一定可以成功嘅！咁樣順眼好多啦！